西中水、解毒茶、去濕散。你哋對住條方嚟攞藥，千祈唔好攞錯下。誒，即好似撐我咁。呢碗小梁姑娘，誒，神爺，乜你都唔舒服咩？冇事，醫館開成咁，想冇飯都唔得噶啦。呢碗你嘅。點啊？聽講捉到鐵馬騮啦，係嘛？嗰隻死嘢被我用羅漢普加沙一箍住，仲邊有得用？跟住再嚟一招中刀立馬，哇！喂，佢係咪中咗呢招啊？緊中招啦！哦，捉到鐵馬騮就好咯。後嚟我驚太多同僚受傷，就偷偷俾個機會佢改過自新。哦，神爺啊，你每次連新招捉鐵馬騮，每次都放走佢。喂，你俾太多機會佢啦。我前世欠咗佢噶，2年前我調嚟呢個衙門，佢就出現。總有一日我又親手剝開佢嘅面罩。神爺覺得辣就鬆手啦。哇！好啦，摸下都唔得。你以前咪紅牌阿姑，我間妓院唔夠人，不如嚟撈啲外快。扮見鬼！我老鬼，我攞嚟呢度挑起良家婦女。啊，神爺乜咁啱啊？自己人嚟嘅，多多包涵，多多包涵。你嘅醫館係我神爺嘅地盤，邊個夠得喺度搗亂，就捉佢翻去。神爺，俾個面嘛，你敬我一次，我俾100兩你。大天公道之下，賄賂我，捉佢翻去。你同我作對，我喺正大嗰度告你。冇我通傳，邊個都見唔到佢。走！多得晒你，神爺。神爺，呢樽跌打酒，你俾各位兄弟消腫去瘀，早晚搽一次，過幾日就冇事噶啦。多謝晒。好行啊！新官上任，呢個死馬騮一定出嚟搞搞震，真係攞我命。希望佢唔好再出現啦。唔神爺送啦。，唔好咁粗魯。神爺，楊大夫早晨。阿榮，早晨。神爺，你唔係懷疑阿榮係鐵馬騮啊嘛？滿城風雨，而家我睇個個都有啲似啊！我哋食咗成個月樹皮狗頭鮑魚，幾時先可以食第樣嘢喎？馬騮聲啊！哇！啲銀兩係真㗎，鐵馬騮因公嚟救我哋啦！行開，攞嚟，呢度我話事。邊個掟我？太貪心啦！我唔貪心啦，我分俾大家。多謝鐵馬騮，多謝鐵馬騮。冧樓啦！唔係啊，係鐵馬騮送錢嚟啊！多謝鐵馬騮，多謝鐵馬騮。快手啲啊！而家咁多災民，真係唔驚冇人用嘅。聽日一於換機會大隻啲嘅。你喊乜嘢啊？我都未打你。你一啲嘢都未落過肚啊！係啊。扮可憐都冇用㗎啦！我聽日一於換幾個大隻啲嘅。死老鼠！邊個啊？邊個咁壯膽？出嚟！細路！原來真係有鐵馬騮㗎！鐵馬騮菩薩！鐵馬騮菩薩！鐵馬騮。等我幫你手啊！咁大魚你仲出嚟？
嗰個新官鄭八方喺度亂咁拉人，想敲百姓腳骨。我就要佢敲翻自己對腳，聽日就去探佢。餐餐都係豆腐鹹菜，咁寒酸㗎，老爺。新官上任啊，使唔使咁霉揼揼啊？唉，啲珠寶再攞唔翻啊，連豆腐鹹菜都冇得食啊！不如我做翻老舉咯。唉，你估養你哋9個拉呀好容易咩？咁啦咁啦，唉，我開咗個倉，拎啲官糧出嚟賣，立咗啲錢就撩啦。咁就食啲撩口啲㗎咯。正想食。喂，你過嚟。我啲糧都俾你扣晒啦。係，你個跌咗錢有屁用咩？跟我開糧倉啦。大人，京城嚟咗封公函。老爺啊，係咪有肥缺啊？恭喜老爺新官發財啊！誒，講咩啊？巡撫大人要嚟查我啊！如果田馬騮出嚟搗亂就麻煩啦。咁你條碌鏟屋企度，仲同我捉田馬騮，同我將所有同馬騮有關嘅冚唪唥捉佢翻嚟，令我都作包放過。係，大人。打緊咩拳啊？後拳啊！後拳？係後拳啊！啱啦，得啦啊，點解啊？頭即係馬騮啊，咁都拉？拗身拗勢仲唔係你？大人啊，乜而家打乞嗤都犯法嘅咩？打乞嗤打成隻馬騮咁，走嚇！侯早晨，你賣咩藥啊？你自己睇啊！賣咩都唔夠膽講，作賊心虛，跟我翻衙門，走行啊！講啊！就係你個馬騮啊！確實啲啊！爹啊！飛鴻，男兒當自強，點可以拖拖拉拉？回遷自決。當歸補血，人心行氣，鱷魚化痰，夾你去讀田七。哎呀！田七去魚，一碌木咁。田七去魚，一碌木咁。老闆，哎，黃師傅您來了，您要的藥材都點齊在這兒了。我明天回佛山，麻煩你將藥材送去我客棧。好，我會的。嘥晒啲米飯啊，喺度成日先得嗰幾多錢？哎呀，咁少啊，夠膽埋見我，當我呢係善堂啊？嚇，乞唔到啊！你哋要搶啊嘛！啊，邊個偷襲我？嚇！飛鴻，明人不做暗事，射我啊！搞極你都唔聽，翻到客棧罰你斬馬2個時辰。嗯。去摸下佢個底。啊，細路，牙都未出齊，學人偷嘢。大爺，我以後都唔咁噶啦。我今次放過你，以後唔好再偷嘢。哎呀，你就甩身啦，累我紮馬2個時辰啊！哎呀，紮馬有咩唔好啊？咁偷嘢咩唔好啊？咁我而家教訓你好唔好啊？呢個人功夫咁好，會唔會係鐵馬騮啊？攞低錢。咪走住！你打交鬧事，我帶你翻衙門啊！係佢哋偷我嘢，我睇唔到，淨係見到你打交啫。跟我翻去。你都係啊，行！你哋咪喺我面前扮可憐啊！喺你個無知面目嘅後邊，好可能就係無惡不作嘅鐵馬騮。快啲從實招來啊！咩態度？嗱，邊個肯指證，我就放咗佢；邊個肯提供線索，我亦都放。